奶茶，奶茶，奶茶。Hello baby， 今日廣州 K2 陳少少帶你食爆格，我睇下係咪一間真係爆嘅先嗰啲汁。好好彩呢度唔使排隊啊今日。咁咧頭先我哋行過入嚟咧有個風乾櫃啦，咁佢會令到嗰啲乳鴿嘅皮去更脆，吹得越乾就越好嘅。我哋密切期待。這個是什麼啊？傳統鹽焗鴿房。啊，這個鹽焗啊，好有鹽焗嘅味道。就要原隻食噶啦！哇，好熱啊，好熱啊！睇下啲 juice 好爆汁啊！唔錯，鴿湯枸杞浸肉丸，哇！啫魚球煲 ，this is what I like， 好香嘅薑葱、乾葱味啊，嗰啲香葉味啊！呢個係鴿血，哇！食完佢會好旺咧。OK， 辣可以啊，呢個辣我係接受到㗎。香噴噴嘅飯，即係鴿腎飯。Shopping， 我哋而家嚟緊呢度東山口區，年輕人 shopping 之地，我哋入去睇下冇嘢買先。大陸原創品牌，啱啱冇啊？咦，嗰度有間 cocktail 喎，原來佢唔係 cocktail 嚟嘅，佢係賣帽嘅。呢度咧好啱少女嘅嘢喎，雞髀、雪糕。Day 2係咁多先，而家我哋要上車，下集再見。